好啦，今日睇到呢一架咧就係最新款嘅威蘭達啦。呢套樣咧確實都已經認唔出係威蘭達嘅啦，因為依家呢一套外觀咧就係全球版 RAV4 嘅嗰套外觀嚟，所以你睇到呢塊面咧係企好多㗎嚇。咁呢個咧可以簡單咁理解成係一部城市版嘅外觀，所以佢睇起身會斯文好多啦。咁如果你要買一風個版本咧，佢就正統係 off-road 個版本啦。咁佢呢度都會企好多，所以睇起身咧 RAV4 嗰個版本咧就會比較之 man 啲，有啲似 Prado 嘅嗰種 feel 啊。咁呢一隻咧係斯文款㗎，所以兩睇咯。呢隻就似 Camry 啊，似皇冠嘅嗰種 feel 咯。所以我比較中意呢隻斯文底㗎嚇。咁側身咧要講下啦。難得一次豐田可以直接俾到你一套20寸嘅 rim 啊，油車上面20寸 rim 好捨得㗎啦，因為咧佢呢套 rim 咧係頂配，你話20寸少見，不過唔緊要，只要你買得到威蘭達嘅話咧，基本上咧都係18寸開波，18、19、20都有嘅，咁所以呢套胎咧睇起身其實係都幾大份㗎，薄胎嚟㗎嚇，所以依家呢架車咁樣側身睇，加埋啲線條企咗之後咧，佢其實係好飽滿好多㗎嚇。然後呢架車咧車身長度咧依家係4.6米，咁其實比上一代嘅威蘭達咧係短咗幾公分，咁大概就短咗咁多度啦。跟住佢個軸距咧其實係一樣㗎，2690，咁所以佢係一架比較標準嘅緊湊型嘅 SUV 嚟嘅。原先係長跳啲，似臘腸狗咁嘅 feel， 但係依家呢一台咧，你會睇到正經好多，全部線條硬淨晒之後咧。呢一架車咧係好睇咗㗎嚇，咁呢一套車尾咧其實同全球版嘅 RAV4 咧係一模一樣㗎嚇，咁只不過呢度咧由 RAV4 變咗威蘭達嘅字母嘅啫，咁然後呢一隻 Toyota 標咧越嚟越唔覺眼，你睇下黑色，咁然後呢一架咧係2.5嘅 HEV 嘅版本啦，就係最高配帶 E4 嘅，所以你喺呢度咧你見到嘅 E4 喺度㗎，所以呢一架車最貴嘅20寸，亦都應該抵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上車睇下呢一架車有咩唔同嘅先。你睇下呢套籠真係同原先嘅威蘭達完全唔同晒啊！即係同出面一樣啊。其實佢依家呢啲線條咧都係好硬淨㗎，然後睇起身係飽滿好多㗎，所以咧係嘛有層次感啦，係嘛？咁然後呢個扶手位咧幾盞鬼嘅喎，佢係咁樣擠上去嘅，有啲似開路虎嗰種 feel 嘅。咁然後呢度咧個扶手咧好深㗎，你睇下成隻手掌擠晒入去，所以呢度除咗可以關門之外咧，可以當一個 locker 去擠嘢㗎嚇。咁4隻門都係咁嘅樣嘅喎，都好擠得下嘢嘅喎，咁所以。幾靚啊！然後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成份咧都做咗軟包㗎。呢個白色嘅位啊，全部軟包。兩個軟包中間仲有一條氛圍燈㗎，幾靚仔哦！咁然後咧呢架車上面咧就做咗軟化，但佢始終都係一啲比較偏硬少少嘅塑料啦。咁然後呢個位咧真皮軚，新款嘅方向盤啦。咁亦都有呢個 Toyota 嘅 THSS 啦。咁然後呢度咧係一塊液晶嘅 mon 嚟㗎啦，咁就有啲睇位似翻新能源車咁嘅 feel 啊。所以呢個咧佢哋都話啦。我係做咗個本土化嘅設計啦，啱翻而家國內嘅消費者要做嘅嗰啲雙 mon 嘅導航，因為你用慣咗好難去做翻一套最普通嘅指引導航，係咪先？所以係嘛咁樣睇嘅視野有啲似新能源嘅 feel。咁然後前面咧係一個都幾大份下嘅 HUD 嚟嘅。咁呢 HUD 咧其實你如果真係用緊導航嗰陣咧，好企理㗎，即係你去到個路口嘅時候開咗導航嘅話咧，佢好明顯有個箭頭指嚟㗎，你睇起身係好舒服㗎。特別喺雲南呢啲咁嘅高海拔嘅地方咧。佢強光好犀利噶嘛，但係你睇起身呢啲 HUD 都係好用啊，所以幾正嚇。然後呢架車嘅車機咧係 Toyota第一次喺國內開發嘅一套完整嘅車機系統嚟㗎啦，即係冇話用邊個啦，所以呢一套嘢咧，你睇到成套界面咧其實好清新，而且呢個佈局係咪都有啲似翻比亞迪嗰種 feel 啊，即係新能源車嗰種台面啦，跟住下邊係嗰啲卡片式嘅功能啦，然後你睇得到呢架車直接支持 CarPlay 啊、Huawei HiCar、CarLink 呢啲都有，所以你唔使驚架車連唔上你部手機嘅，咁仲有呢啲顯示模式咧，係咪睇起身都好似曾相識啊？十足十一部新能源車嚇。咁跟住尾佢入邊啲功能咧，其實基本上都係我哋熟開嗰一套嘢啦。呢個粵響就攞嚟我哋去保險啊、約寫時點用㗎啦。咁呢啲係手機互聯嘅嘢啦。咁其實呢下邊咧就係用一個健康嘅，佢就話有個 cam 可以睇住我塊面，去分析我心率啊、血氧啊乜嘢嘢㗎。但實際上我覺得唔係好準。然後啲朋友咧對呢啲攝像頭有敏感咧。呢度有個物理嘅遮咗佢就得㗎啦嚇。咁好啦，睇翻個車機啦，佢依家咧係睇應用商店咧係冇嘢嘅，咁我覺得應該 OTA 問題啦。即係如果佢哋話推崇話要去做到一個新能源車咁嘅使用感受咧，佢應該係有可以睇到電影咁之類嘅嘢嘅。然後呢一套車機咧係一套4G 嘅車機嚟㗎嚇，就係咁樣啦。然後我睇咗下功能嘅，咁呢個凳咧佢其實係有
有通風凳啊，加熱啦，通風或者自適應咁直接用，咁所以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個待遇都夠高嘅。不過後排係冇功能喺度㗎嚇。咁然後呢一啲儲物格嘅位置咧，呢度係有個無線充電啦，呢度可以擠嘢啦。其實平時咁樣擠嘢咧都幾順手㗎。下邊仲有一層添，2層擠嘢夠位啦。跟住呢度係個杯座啦，嗱依家係電子波棍啦，擠咗喺呢度。佢最盞鬼喺呢度咧，佢擠咗個45瓦嘅 Type C 啦，而呢一邊咧係一個15瓦嚟嘅。咁包括後排呢一度咧，其實都係15瓦嚟嘅。全車4隻 Type C 嘅口喺呢度啊。咁啊當然有一隻仲係收咗喺呢入邊嘅，呢度仲有一隻嘅。然後呢個手套箱咧好正㗎，你咁樣開兩邊可以開係嘛，都幾正常嘅嘢啊。咁如果你兩邊一齊開，兩邊一齊開就攞走。咁佢有咩用咧？即係你平時揸車嗰陣咁樣浸住有被面呢度，你會覺得舒服啲㗎。咁如果你話我今日中午想食個嘢啲麥當勞擠邊咧？擠呢度。咁你寫咗之後呢度都可以濕紙巾抹下或者洗下佢都 OK 啊。咁所以呢度變咗個小台板咯。咁你就唔使驚冇位擠啦，係咪先？跟住講翻呢張凳啦，你睇下嗱，依家係白色嘅籠嚟嘅，所以呢套籠咧其實睇起身係好乾淨企理。呢架車咧有駕駛模式揀嘅，你睇下呢度經濟標準運動啊。咁可以調翻個自定義嘅軚感啊，或者動力嘅輸出啦。咁因為呢一架咧係一架 E4 嘅車型啦，咁啊所以你係可以調到有呢個越野模式啦，有雪地模式啦，或者標準嘅。呢個4驅係可以喺呢度揀。咁呢個咧就普通嘅駕駛動力模式啦。咁好啦，咁喺而家我呢個坐姿嘅前提下，我哋去後排睇下啦。前面咧係我揸車嘅位，你睇翻呢一度啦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咧，大概都仲有咁多嘅，咁所以唔會頂腳啦。咁然後呢個坐墊咧，其實個長度差唔多可以托住我個大髀啦。咁所以而家咁樣坐喺度個位咧，都算係比較之 fit 嘅。呢架車好盞鬼嘅，你睇到呢度都有套咪，跟住呢度套咪，因為全車有4個音區嘅。佢最盞鬼係咩咧？呢個語音識別啦，係你唔需要叫醒佢，你直接嗌我要開窗啊，要乜嘢，咁佢直接可以將全部嘢做晒。睇下個尾箱咩料先。雖然喺前邊見到個後排唔算太大，但係個尾箱就真係好大，而且之前仲有諗過話會唔會有啲咩趌起身，又唔會啊。依家成個車尾咧都係好企理嘅，你睇個車尾係咪好企理啊？跟住擠埋個遮陽簾一拉，哇，擠嘢都好規整嘅，咁所以呢個尾箱係靚仔嘅嚇。跟住咧呢個後排角度咧其實係可以調嘅嚇。咁依家係最冧低嘅狀態啦，但係我覺得都偏企嘅。如果你調得更企嘅時候咧，就真係為咗裝嘢而調企，坐起身唔舒服嘅，所以呢個位就唔好調嘅啦。即係今鋪咧，豐田安排呢條試駕路線都幾盞鬼嘅，因為咧威蘭達呢架車咧，佢係有 2.0 NA 啦、2.0 嘅混合動力啦、2.5 嘅混合動力啦，但係呢3款動力咧都係 NA 底㗎嚇。但係你又帶我哋嚟咩地方咧？嚟雲南呢2000米海拔高嘅地方咧，咁你架車又係 NA，其實都幾蝕底嘅。不過咧咁啊揸完之後咧，呢一部2.5嘅 E4 咧，即係有啲出奇咯，因為平時我哋揸過啲豐田嘅嗰個混合動力咧，佢其實係出機器大力嗰陣同埋唔出聲係差好遠噶嘛，個 NVH。咁今鋪咧佢其實揸起身咧，我發覺佢到聲咧係好聽咗，即係厚實啲啦。咁然後唔會齋嗌唔行啦。咁特別呢家成2000米海拔喎，架車上上落落爬山嘅話咧，咁熄機着機好明顯噶嘛。但係呢架車咧聽起身啲聲唔煩，唔會駁，唔會覺得唔行。咁第二個就係咧，呢一架車咧，其實佢成套避震嘅 setting 咧，都係會比較之運動少少嘅，即係同我部三叉有啲唔同嘅就係咧，三叉會軟地地嘅，佢就好家用、好買餸嗰種 feel 或者城市揸行爛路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但係呢一架咧，其實你行下山路或者你想揸快車，其實都幾順手啊！即係作為一台 SUV 嚟講咧，佢其實都揸起身幾就手㗎嚇。當然唔係話真係攞嚟劈嘅車，不過揸起身咧，你覺得都幾輕鬆、幾乾爽咁嘅狀態啦。咁然後關於套避震咧，其實佢行爛路嘅話咧，我覺得質感都 OK， 唔算話因為太就要揸車嗰方面導致到行起身唔舒服。而且佢20寸嘅薄胎，你記住啊，依家條胎都幾薄下㗎。20寸胎嘅基礎上面咧，佢個路面信息會比較多啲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買得到平時走量嘅版本18、19寸嘅話咧，其實呢架車應該都係會幾舒服㗎嚇。呢架車就係喺你覺得買三叉呢種純電車唔夠信心嘅時候，我要最傳統嘅嘢，咁你可能會第一時間諗到呢一架車㗎啦。咁如果從體驗嘅角度嚟計咧，最平肯定係最抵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想有啲質感嘅提升咧，一定要上 E4，因為呢架 E4 咧其實係比較偏後驅少少嘅，啲力嚟得好乾爽，哪怕海拔2000米呢架車咧，其實揸起身都幾乾爽啊。所以
有得上 E4 就 E4 啦，冇嘅話咧，咁你起碼買個2.0 Hybrid 咧，呢架車啲油耗咧都比較之企理嘅，因為佢哋官方俾嘅數據咧，有 Hybrid 同冇 Hybrid 咧都有比較明顯嘅差距嘅，咁啊所以盡量上 Hybrid 咯，質感好啲咯。咁然後仲有一個就係咧，今鋪佢哋嘅 Hybrid 咧做咗啲升級嘅，個電池細咗，冇聽錯，升級咗，電池細咗。官方話咧，其實我要減磅啦，咁啊因為換咗粒電池之後，其實佢輕咗差唔多20 kg 嘅，咁啊確實係輕咗嘅。咁包括佢哋嘅控制單元 PCU 啦。咁我都特登做細咗啊，咁啊又輕咗幾 kg，咁啊集合埋一齊咧，其實佢架車係減咗磅嘅，咁啊我就可以慳啲油，佢就係咁嘅意思。佢話再做大啲電池冇用，因為佢係一個中繼儲能一下嘅啫，但係好快就放翻出去啦，咁所以大唔一定係好嘅。咁反正依家佢哋俾到個數據咧，如果你開係2驅版嘅呢一個威蘭達嘅話咧，咁佢大概係4升半到嘅一個油耗啊。如果你開4驅嘅話，就多差唔多接近5升到啦。係咁樣嘅油耗，確實都算幾靚仔㗎啦，已經同我哋平時揸嗰啲增程嘅新能源車咧差唔多啦。咁啊，所以齋用油嚟計，佢都算做得到比較到位㗎啦。其實揸完呢一架車咧，我係可以 feel 得到豐田想做咩嘅。呢一架首先係一架全球車，就滿足嗰啲豐田嘅忠實擁躉。我要買翻架全球，我唔要特供，所以佢而家成架車咧出邊咧原汁原味嘅，入邊要做一啲本土化嘅改進。方向冇問題啊，呢套 mon 係嘛？依家做咗之後，其實係真係好用咗啊！咁啊，所以其實佢改進嘅使用習慣方向嘅嘢冇問題嘅。咁依家其實就係到咗成件事嘅根源，就係要買威蘭達嘅時候，可能我會喺度糾結緊，我要純電嘅3X 定係要一架傳統啲嘅 hybrid 嘅車型？因為其實依家買油車嘅人咧都仲有一半㗎，呢個係有市場喺北方會更加之明顯。所以佢哋今次嘅宣傳方向咧都會話，我可能喺冬季啊、冰天雪地啊呢啲地方咧，我架車擠幾日都可以輕鬆着到車啊！我哪怕喺冰天雪地落住雪啊，呢架車穩定性又好好啊，油耗又好靚仔啊，即係所有嘢都用翻我哋以前嗰套用車嘅思路，佢都係做得正嘅。所以其實油車唔係話真係要滅絕嘅，咁啊實際上做一架油耗靚仔嘅油車或者一架比較正嘅 PHEV 嘅車咧，我覺得都仲係好靚嘅市場。所以呢架車係想做嗰種類似於之前 Harrier 想做嘅嗰啲有質感。跟住空間適中嘅嗰種城市緊湊型嘅 SUV， 呢個就係佢想做，可能走量係2.0油啊或者2.0嘅 hybrid 咯。咁啊當然最終咧睇價錢，反正我始終係覺得，如果你城市單純代步用，其實三叉已經係好吸引啦。然後你覺得我想要一部傳統嘅油車嘅話，買部 hybrid 版本嘅威蘭達亦都幾正。睇到呢條視頻嘅時候，肯定已經上市啦。睇完上市嘅價錢，你又覺得應該值幾錢呢？